嗱，今期咧我哋就唔會話特登去探一個樓盤啦。咁我哋而家咧就係橫琴呢度啊。係啦，入咗橫琴嘅位置係嘛？咁我哋其實今期咧嘅一個內容咧，主要係想睇翻下橫琴目前嘅一個現況係點樣。因為之前咧，其實講真，橫琴係好多啲澳門人啦喺呢邊買咗，跟住都有一個即係唔係幾好嘅印象對於呢邊。係啦，係啊，咁橫琴咧，佢嘅一個佔地面積係106平方公里嘅，咁實際上可以開發嘅面積咧，淨係得30平方公里，其實同澳門係差唔多大細嘅咋，係啦，咁對比於住宅咧就更加少啦，冇錯淨係得8%，八嘅住係啦宅，，冇錯啦，咁其餘92%咧，其實都係我哋所講嘅商業，即係我哋冇錯，嘅公寓。寓產品啊，寫字樓嚇。咁咧，我哋而家經過呢邊，準備係到我哋橫琴嘅新關口，大家可以見到嘅嚇。係喺呢個位置，咁而嗰邊咧就係我哋綠色嘅，見到係之前橫琴賣個比較火嘅一個住宅產品，係龍崗嘅九龍璽嚇，應該有了解橫琴嘅朋友都知道，當時係買到比較貴嘅，去到6萬幾蚊一個方㗎嚇。咁其實呢個樓盤咧，講真，我覺得佢真係做得幾有特色嘅。冇錯啦，成個外立面啦。第一個佢個位置啦，佢係近關口嘅，即係步行係可以到關口嘅。咁外立面啦，同埋佢嘅一個成個樓盤嘅一個形狀啊，做得係都 OK。係啦。咁當時其實買到呢個價錢咧，都其實對於如果按而家嚟講咧，係算貴咗少少啦。左手邊度聽講佢個停車場係直接同橫琴新口岸嘅個停車場係連通嘅喎，好似聽講係嘛？攝影師亦可以影一影外面嘅景。係啦，呢邊影一影見得到。冇錯啦。咁我哋而家就往呢個方向係屬於嗰個橫琴嗰個。係呢度係叫港澳大道啊。港澳大道係啦。港澳大道。咁我哋一路直開就係港澳大道。咁沿住咧，我哋前面就係有好多澳門人熟悉嘅啦，一個澳門新街坊，都係我哋前方嘅。冇錯啦。係啊。我哋途經會先見到有啲寫字樓，首先左邊咧係會有個保利國際廣場。冇錯啦。係啦。咁咧呢個係早期嘅一個開發一個寫字樓客。咁咧呢個寫字樓其實講真嘅，而家咧即係佢好似都已經運營緊㗎啦。運營嘅，但係佢嘅即係基本上即係入住率啊就比較低，可能都係50%到左右啊嚇。咁當然啦，佢而家呢度算係喺橫琴即係租金嘅嗰個回報率比較平嘅呢一個寫字樓啦。聽講而家已經都基本上降到就係100蚊內一個方㗎啦。對於寫字樓嚟講，其實已經比較平㗎啦，橫琴嗱，咁其實講開橫琴啦，橫琴佢係分咗3個板塊嘅，一個係一個金融島嗰邊啦，跟住而家我哋呢個片區咧叫做科技研發區，咁如果到長隆嗰邊咧就係叫做一個休閒度假區，旅遊生活係啦。咁而家我哋係屬於一個中心位呢個板塊啦，佢係屬於大小橫琴山嘅中間啊，係啊。咁呢邊咧除咗一啲寫字樓啦，咁前面仲有白色樓嗰度早期嘅啲住宅產品首先一個華發首府，係啦，後邊就華發悅府，隔離係個K2嘅荔枝灣，係啦。咁呢邊咧，其實而家可以見到啊，橫琴目前佢嘅一個環境啊，即係佢自己建設啊，啲橋啊呢啲咧，係的確係比之前靚仔咗好多㗎。道路都做得比較好嘅嚇，但係咧可惜始終仲係一個人口嘅問題啦嚇。係啊。其實路上即係人跡可見啊，可以咁講啊，車都唔係好多。但係呢邊咧，起碼仲係有生活區，咁隔離仲會陣間會經過一個叫咩村咧？呢個叫做大概係小洋環村係咪？好似係。會有見到一個舊村，仲有一個嚇。因為頭先好似朱教授講呢度，哇！開車手方向盤都唔使捉嘅，陣間會見到嚇。我哋到咗我哋嘅阿超曾經有做過碧桂園產品嗰部分地塊啦，有幾個商辦產品嗰個周邊就基本上真係車都唔多到步啦，可以咁講。係。咁冇辦法嘅，其實呢啲因為關於呢啲政策嘅問題，真係其實係好難。係冇錯，呢啲計劃趕不上變化可以咁講。下村呢條叫下村。就係而家我哋右手邊。係啦。你喺呢邊影一影。跟住呢度係算橫琴嘅一個
政務中心啊嚇，大家可以見到。佢呢度好似係新嘅。係政務服務中心，呢個係新嘅，即係好多即係市民服務中心啦，類似我哋之前拍過嘅金灣航空新城嘅嗰種嚇，即係好多嗰啲民政嘅事務啊、處理啊嗰啲不動產嗰啲都會喺呢一邊嘅。嗱，前邊白色啊嚇，就係我哋嘅澳門新街坊嚇，大家見到啊，都已經係基本上做好晒㗎。佢澳門新街坊咧，好似係有3000幾戶嘅，係啊，咁不過佢我上過去睇過一次啦，咁佢上邊咧主要好似係2房為主嘅，係貼近澳門人啲嗰啲設計啊。佢係一層咧，一層係有好似10幾定係20幾戶，我就唔記得咗啦呢個。呢個橫琴嘅粵港深人民法院嚟嘅呢個係啊，橫琴嘅法院，大家可以見到，喺呢個位置啦。係啊，嗱，講翻呢個新街坊咧，佢係每一層咧，佢基本上全部都係2房，淨係得一套係3房。3房係啊，每一層得一套，而且佢一層好似係唔知10幾定10幾戶啊，係啊，10幾戶嗰種嚟㗎，即係一圈過咁樣嘅。冇錯啦。可以見到嘅，大家一排過去全部都係。咁當然而家你話賣咗幾多啦，就真係呢個唔清楚啦，因為之前都聽講有啲唔係幾好嘅一個説法啦，就好似話貸款問題啦，關於係銀行好似係唔係好認可呢個項目嘅貸款。嗱，咁而家係我哋嘅左手邊啦，呢個就係德國城。德國城嚇。係啊，德國城咁佢都係做一個商業嘅一個項目嚟嘅。科研發啊，當時話會有好多啲外教之類嘅，好似進駐呢邊嚇當時。係啊，咁呢個樓盤咧，其實講真啦，而家橫琴所有啲商業盤啦，真係真真正正可以交到樓嘅咧，其實真係唔多嘅。係即係據我了解嘅，好似比較完善，就得好似一個叫做紫檀。冇錯。係嘛？而且係的確呢個開發商係比較有實力，所以當時成個盤操盤又開發到都係比較及時啊嚇，銷售情況都比較理想㗎。係啊，因為其實講真，以前做開發商嗰陣時啦，咁其實真係有啲客戶投訴呢邊話，哇買到啲公寓交唔到樓啊，點樣，但係其實實際上呢個咁講真啦，自己係非常之抱歉嘅，但係因為呢一個咧，的確係超出咗我嘅一個控制範圍之內嘅呢啲政策性問題。係啊，呢個就係冇辦法嘅。嗱，往呢邊去啦，就基本上呢度嘅產品全部都係商辦類啊嚇，商業類啊，公寓產品啦。首先，但係會有一個學校啊，呢個係應該係嗰個紫旗小學係嘛？呢個係咩？我睇下先啊。豪江中學係啊，豪江中學附屬橫琴學校係啦。呢邊呢個學校專門針對新街坊嘅，我當時係聽講過㗎。咁呢邊咧，呢邊就係呢個乾源酒店。係啊，乾源酒店。不過之前我睇過有一輯嗰個廣告，好似話呢個酒店老細打算將成棟樓都賣咗去。應該係生意嘅問題。係各方面原因啦。係啊，講真，佢呢邊開間酒店，目前咁樣嘅狀況咧，的確係周邊人氣嗰方面係啊，有啲難㗎。咁呢度又係咩啊？你知唔知啊？唔知喎，呢嚿係咩嚟嘅？呢度我都唔清楚啊！呢一嚿呢個好似係咪個教堂嚟㗎？係咪？因為我講真，我真係冇嚟呢邊，冇嚟過橫琴呢邊咯。嗱，呢邊話大家冇認為橫琴寸金尺土地方冇爛尾樓啦。首先就會見到我哋第一個爛尾項目，大家可以見到真係啊！而且呢個爛尾項目，大家可以見到成個主體樓建築係都做咗㗎啦，好似仲係有類似，應該後邊嗰幾棟係住宅嚟㗎喎，係咪啊？你睇嗰啲設計下，反正而家就係爛尾狀況，你睇到係啊，應該係冇人動工㗎啦，已經係爛咗尾㗎啦，好明顯冇任何動工跡象啊，所以唔好以為橫琴就唔會有爛尾樓下，千祈唔好咁樣認為。好可惜，好可惜，始終嚇嗱嚟到呢個板塊，大家發現就係似我頭先講嘅，揸車都唔使副方向盤。因為條路係真係任你隨便行，你都唔使點睇，因為啦，人跡罕見啊，可以咁講。咁佢前面嗰啲玻璃幕牆嗰度又喺邊度啊？
嗰邊係一個叫做國家食品安全中心。係啦，冇錯啦，係呢個我記得。之前我有嚟過送過呢度資料，所以我係大概知道呢個盤嘅。做咩你過嚟呢度送資料嘅？係呢度上面其實有比較多寫字樓公司仲住咗嘅。咁我哋作為一個合作渠道商，有個世聯嘅總部，佢哋會喺呢度嘅。大家嚟到呢邊就話路係好靚嘅，整得。其實而家我哋左右兩邊咧，呢邊就係嗰個澳門嘅一個研究院嚟嘅，但係佢幾時地塊仲未起？係啊，佢幾時開發就唔知，因為兩邊都係。兩邊啊，兩邊嘅地塊係啊，一睇圍起身。係啊，佢圍起身，佢有澳門嗰個標誌喺度噶嘛。係啦，冇錯。始終仲係橫琴係有發展嘅，但係就係我講嘅一個問題，人口各方面好似跟唔上到。同埋其實我當時咧覺得其實橫琴咧係有希望可以發展起身嘅，因為點解咧？因為當其時真係國家好多利好政策，包括設立呢個自貿區啦。其實佢開通即係好似24小時通關口啊。係啦。跟住港人港稅澳人澳稅啊，其實出現呢啲政策係為乜嘢咧？就係24小時通關口其實好簡單啦，就係為咗方便即係澳門人過嚟呢邊生活。冇錯。係啊，可以過嚟呢邊生活。咁而家導致即係因為啲公寓嘅問題啦，搞到收唔到樓。咁其實當時好多人買呢邊咧係為咗真係自己住㗎。係。佢係買嚟住㗎，但係你而家搞到收唔到樓咁就實在真係，所以人流點解截停咗喺呢一部分？而且最主要而家好似各種利好政策都釋放晒，但係好似對橫琴嘅影響好似仲係唔係好大嚇。嗱，咁而家前面咧可以見到金色邊嗰度啊。金色邊嗰度咧就係當其時我哋買嘅碧桂園啊！哎呀，呢個盤真係咁，其實講真啦，佢外立面咧已經係做好噶啦。咁真係就差內部嘅一個裝修啊！咁呢個係政府而家唔允許做夾層做複式，係啦，所以就冇辦法去作為一個交付嘅。咁不過聽講咧，佢後面係有一啲政策噶啦。咁至於係點樣咧，就要呢個需要時間等。咁其實你碧桂園算好噶啦，你再睇翻前少少呢個啊。係啦，呢個項目因為當時21年我都有嚟過實地嚟睇過，當時講到即係講難聽啲天花龍鳳，開發商講到點巴閉嚇。係啊，呢個咧叫做永同昌時代廣場。係啦。哇！真係我頭先一嚟我經過一見到。真係有啲跌眼鏡，唔係講笑。你大佬你連外立面都未做好啊！基本上同我3年前嚟嘅時到依家變化都冇咩變化。係啊，你呢個完全即係唔好講咩啦。我係認為90%已經係爛咗尾㗎啦，呢度。係啊，我當時識得嘅銷售小姐姐而家都離晒職啊，已經去咗其他環球項目。其實好多當時買即係碧桂園奧倫嗰啲啦，我係覺得。你都仲好啊，外立面已經起好咗㗎啦，因為而家淨係差政府拍唔拍板嘅啫，俾唔俾你再即係做翻公寓。但係你呢啲好似咩永同昌啊，包括對面有個東西匯嚇，係啊，當其時就話係持住話澳門某家族啦，係啦，某家族嘅一個背景去打造嘅，咁亦都係而家好似頭先我哋經過。都係好似爛咗，完全停工狀態。係啊，我哋而家可以兜過去睇，兜翻過去我哋去睇清楚啲。加上其實我哋睇到橫琴成個城市界面其實係做得非常之好嘅，綠化綠帶樹道路其實做得好好嘅。但係咧，始終就係配套同埋人口跟唔上，導致冇辦法發展。嗱，咁而家咧，我哋就開過去另外一條道嗰度啦，就係。開往嗰個東西匯同埋萬象嗰邊嘅，係啦。咁而家係我哋嘅右手邊啦，可以見到有2嚿比較復古嘅建築啊。水閘係咪？係啊，呢度其實係水閘嚟嘅。水閘嚟嘅。但係我一開始嗰陣時，我真係唔知係乜嘢嚟嘅。我以為係嗰啲咩啊？嗰啲好似啲觀景台啊。係啊。因為呢度諗住係有。出邊就係入海口嘛，因為觀景台嚟嘅。係啊，哇！頂住就係水閘嚟嘅，呢度真係做到咁靚啊！冇錯冇錯。嗱，而家我哋見到嘅好明顯，另外一邊外立面冇做好啊。係啊。呢邊就係東西匯，冇錯啦。當時我記得宣傳都講得好痕下嘅喎，
成個宣傳都講話呢個項目點樣嚇。咁肯定啦，你畢竟係呢個樓盤咧，澳門人應該係90%嘅都係澳門人買㗎啦。係啦咁點解咧？因為佢就係、澳門都啱啱都講開啦，某某家族嘅一個背景嘅，咁所以好多人當其時咧，其實都衝住呢個係啊，都未嚟到現場啊，喺澳門嗰邊就已經係博取咗㗎啦。係啦。咁呢啲，所以點解講真，而家我哋就話公寓咧，唔係唔買得，但係好揀位置。你如果你好似話好似我哋市區啊，跟住有啲即係比較熱鬧、比較人氣旺嘅嗰啲公寓咧，咁你如果左轉係啊，前面左轉。咁如果你係有錢嘅情況下咧，你可以買嚟玩一玩嘅，即係百零萬100萬以內嘅公寓。可以買嚟當投資，即係當收租玩一玩係唔緊要嘅。但係你話如果好似啲，仲要係一個發展狀態嘅嗰種咧，其實講真啦，就唔太建議咯。你可以買住宅嘅，我就唔會建議你買公寓。但係你想買公寓玩一玩嘅，其實唔係唔得，但係你一定要資金實力嚇各方面。你要考慮各方面好多因素嘅。而且最緊要仲係一定要了解清楚各方面嘅情況因為畢竟而家即係公寓產物啦，始終係比以前出咗更多個問題係啊，你話哇喺長隆旁邊，即係唔係話隔幾公里啊？就係長隆，如果出門周邊嘅附近係啊，咁附近有一個公寓，其實我覺得你買得過喎，因為呢啲係一定係可以做一個即係包租呢啲嘅，係啊，即係長期做一個長線嘅一個投資咁係冇問題嘅。咁好似而家你話真係成個大片區都仲係一個發展狀態嘅，咁其實咧就真係慎重啲咯。冇錯。嗱，而家我哋嚟到東西匯嘅一個樓下，大家可以見到佢另外嗰一棟咧，其實就真係我哋平時見到嘅嗰種叫做爛尾樓嘅狀態。成個外立面都仲係冇批啊！係啊，見到包括佢中間嗰條橋啊，即係連接嗰條橋啊，都係連廊都係仲未做好嘅。所以唔知點講啊！其實以前我係對橫琴係幾有希望嘅，覺得幾有信心嘅，但係真係見到目前咁樣嘅狀態之後咧，個心係有啲唔舒服嘅。我哋見到其實成個項目如果做起身發展起身，其實係好靚，係非常之唔錯。大家可以見到其實超級大嘅一個電視屏幕，玻璃外立面咧下邊咧做得都 OK 嘅其實，但係就係各種原因啦，係嘛？可能疫情又好，各方面大環境因素影響，所以導致開發商呢邊可能資金鏈斷裂啦現金流不足，所以就冇辦法維持後期嘅一個建築嘅情況啦。冇錯啦，好似我哋平時其實我哋之前咧都有去拍嗰啲商業嘅公寓呢啲啦。咁嗰啲咧其實咧就係已經係簽訂咗合同噶啦，同啲酒店跟住啲合作方即係運營商後面係點樣去運營，點樣去反租託管係啦，佢已經係有一個方案係已經簽訂好噶啦，所以包括佢周邊即係嗰個樓盤周邊嘅公寓都已經喺度運營緊噶啦，係啊，所以就大家就唔需要擔心太多啦。反而好似呢啲咧，我哋點解今期要特登同大家講一講，注意一下，係啦，就係呢個原因。前面呢度而家就係萬象係嘛？係冇錯。咁呢度咧就係當其時咧係華潤開發商嘅一個比較大嘅項目啦，叫做華潤萬象世界。其實大家咧好多人會即係了解嘅咧就係深圳嗰個萬象城啦。係萬象城，佢就係叫城。係啦，點解呢個叫萬象世界咧？係啦，因為佢本來佢個開發包括佢成個地塊係超級大。係啦，佢分咗好多期嘅。但係目前而家大家見到嘅咧，淨係得幾棟嘢喺度，而且好似而家佢都有跟咗名，佢都冇打住華潤萬象嘅個名號啦。冇錯，已經改開名啦，叫咩啊？橫琴新時代廣場。係橫琴新時代廣場。係啦。咁其實佢而家仲有冇同即係華潤合作咧？就真係唔知啦。係啦。因為當其時咧，橫琴攞地嘅話咧。
其實都唔係開發商直接攞。係啊，要通過澳門嘅一個公司嚟嗰個股權嚟攞嘅。冇錯啦，大家可以見到啦，而家嗰邊橫琴新時代市場營銷中心啊，佢個售樓部就喺呢度。我哋陣間可以轉過去再睇睇，因為佢而家所以唔知係咪真係有啲咩原因啦，定做咩，所以冇打住華潤嘅一個名號咯，係咯。而且大家睇下嚟到呢邊，其實仲係發現，即係同頭先我哋喺碧桂園啊、永同昌嗰邊一樣，都即係感覺好似呢邊仲係都未完全發展開，係嘛？我哋嚟到呢邊，我睇到呢邊其實都係兩邊都。唔係，其實佢萬象咧，我知道佢有部分係已經交咗。係有嘅，有收樓嘅，啊、有啲公寓已經託管嘅。冇錯冇錯，已經有少部分係已經合作緊嘅，係已經運營緊嘅啦。咁即係另外一個啦，有冇人住咧，就真係唔清楚啦。而且你睇佢後期呢啲地塊，呢啲都係個地塊，但係好似冇見有咩。好老實講，反正我係唔會住呢度嘅。係亦即係可以揀嘅情況下，我一定唔會揀呢度，因為講真，大佬你喺呢度住，晚上落嚟食個宵夜，你都難受啊。係啊。係啊。我想睇下有冇小賣鋪喎呢度。你如果連小賣鋪都冇嘅話，你真係住喺度，你買支水，感覺好似有啲難，有啲難感覺啦。就係呢邊啦，而家叫做橫琴時代廣場嚇，而家新時代廣場，大家見到呢個名叫做就已經冇打住華潤嘅旗號啦。但係成個項目本身到當時由宣傳到乜嘢都係打住華潤。係啊，包括你而家導航定位手咧，都係叫華潤萬象世界嘅，呢度都係。呢邊都係有少部分咯。係啦。可以轉過嚟睇一睇喎。我哋轉過嚟睇一睇呢邊稍微嘅。呢度感覺有少少人氣，因為我哋見到係有一啲不過主要都係地產公司為主。我哋呢邊可以，或者我哋落車行一行睇一睇，轉一轉俾大家。可以啊，我哋落嚟睇一睇。我哋落嚟睇一睇，介紹下。嗱，咁而家嚟到呢個萬象世界嘅樓下啦，係啦，即係可以見到我哋左手邊嘅咧，應該算二期嗰邊係嘛？係啊，二期其實係咪就爛咗未？爛地噶啦，你睇呢邊都停晒工啊，但係嗰邊咧就零星會聽到一啲裝修嘅聲啊，大家可以聽到一啲敲敲揼揼啊。嗱，佢底下咧都有少少底商嘅。係呢邊係因為已經收晒樓嘅，呢邊鋪仔咧都仲有嘅，但係你話真係會唔會好旺啊？好老實講，唔會好旺咯呢邊。而且都地產公司為多啲啦，主要係嘛？係啊，我哋一路行過去，其實已經見到2、3間地產公司。係而且頭先我睇到個廣告啊，即係我唔係話即係點講啊，即係駭人聽聞啊嚇，真係第一年免租喎，寫住呢度啲商鋪，第一年係可以免租，第二年先40蚊一個方，第3年都係50蚊一個方喎。咁對於其實呢個價錢，商鋪嚟講係非常之誘人嘅。係啊，嗱，你睇翻入邊，因為佢係真係好似招租唔到。即係你諗，你喺市區你都唔敢諗，第一年可以俾你免租嘅，成年嘅免租期啊，第二年都係40蚊一個方，哇，咁就非常之吸引人咁，你可想而知呢度嘅經商環境係咩情況啊？係啊，嗱，咁好老實講啦，目前咧橫琴咧嘅狀況就係咁樣啦。係啊，爛尾嘅就爛尾，有啲即使收咗樓嘅咧，你就半死不活啊，都係就租唔到出去啦，或者係即係冇一個運營狀態喺度。係啦，冇錯冇錯。咁當然啦，希望政府呢邊咧之後會俾翻啲相對好嘅政策。係啦，冇錯。睇下可以點樣盤活翻橫琴呢邊。係啦，最緊要令到呢啲商辦公寓呢啲資產啲產品可以盤活起身啦嚇。冇錯。最關鍵就係要令到更多我哋嘅購房者嚇，之前購房者重獲翻個信心，呢個先係最緊要嘅。如果唔係，你諗下當時幾多澳門人？雖然你話100零萬啦，100零200萬啊，你話多唔多？但係話少唔少，好多人係真係冇錯，即係甚至係有啲可能係成世人嘅成副資產係啦。當時都諗住為咗後邊即係退休生活更加好啲啦，係嘛？係啊。點知就壓晒喺呢度啦。冇錯啦，咁呢個咧就係後期要睇翻政府係點樣一個安排啦。冇錯。
咁今期嘅視頻咧，我哋就到呢度啦。係啦，係啊，多嘅我哋都唔講啦。冇錯啦。咁下期咧，如果大家有想對邊個區域嘅一個資訊有興趣嘅咧，冇錯啦，都可以評論區或者喺 WhatsApp 度問我哋。